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聽維拉頻道啊！今日就同大家講翻琴晚歐聯八強次回合賽事啦。咁維拉喺主場就以3-2擊敗咗巴黎聖日耳門嘅，但係兩回合合計就好可惜啦。咁啊以5-4飲恨之下呢，就不敵對手，咁啊出局嘅係啦。咁啊講翻呢場波先啦，維拉就作出咗一個調動啦，咁就將安娜拿就擺咗入正選嘅。至於上場正選嘅藍斯呢，就收起咗。咁呢個做法都無可厚非啦。咁希望可以加強翻中場嘅截擊能力啦。咁亦都減少翻巴黎聖日耳門中場做波嗰班球員嘅攻勢啦。咁其實呢個做法都係啱嘅，係啦。咁反而咧繼續都係 keep 住翻華舒福係打翻個正前鋒，咁啊冇擺到屈堅斯入嚟嘅，係啦。咁今場賽事咧，其實維拉上半場已經開始咧壓住咗呢個巴黎聖日耳門嚟攻㗎啦。咁同埋今場波大家睇到咧，其實 PSG 咧已經開始咧冇上一場咁樣喺前場做呢個緊逼，有少少縮後嘅。咁所以其實維拉都容易做到個波上去啦。咁同埋可以組織到攻勢啦。咁上半場早段啦，自己攞唔到，即係追唔翻近一球啦。咁啊跟住就一次喺自己嘅前場啦，咁啊失咗個波啦，咁啊俾 PSG 打咗嗰個反擊啦。咁啊巴高拿真係好快啦，大家見到佢喺個維拉嘅右路啦，咁啊真係令到卡殊追都追唔去唔到啊。而佢嘅傳中亦都令到托里斯同馬天尼斯咧有少少誤會之下咧，咁啊撞咗個波出嚟，咁啊俾阿夏基美咧可以執雞，咁就維拉早段其實已經係再失一球噶啦，咁就形勢更加危險啦，可以咁講係啦，因為喺主場早段其實已經咁快就失一球啦。咁去到27分鐘啦 ，PSG 又靠一次咧後場嘅反擊啦。咁喺4-2嘅情況下咧，丹比利就交俾空晒嘅紐魯文迪斯，又係佢啊！佢喺12碼點咧就射咗一個網仔波啊！咁啊令到馬天尼斯又失手。咁維拉其實輸2球都係輸反擊㗎，係啦。咁就總比數去到1-5啦。咁就真係去到懸崖邊㗎啦，應該都跌晒落去啦。我相信維拉球迷嗰陣時都唔好大敗啦，係啦，即係心諗唔好大敗啦，亦都應該冇強求過會有機會出線嘅，我深信係啦。咁就其實我嗰刻都係希望球隊唔好輸得咁難睇啦，係啦。咁去到34分鐘啦，咁啊維拉咧終於醒翻入翻一球啦。咁啊佢哋喺搶到呢個基法士基尼亞嘅腳下球啦，喺自己嘅後半場。咁安娜拿再將個直線咧又交俾前邊嘅泰利文斯，咁呢一個直線咧劏穿晒 PSG 嘅中場線嘅。咁泰利文斯跟住再同呢個福仔啦，同埋麥堅互傳啊。咁啊泰利文斯最後入到禁區啦，咁就再射一個射門啦，咁啊散用咗對方回防嘅拍組，再改變方向入網，令到維拉咧係可以話幸運地啦追翻一球嘅。咁啊兩回合暫時又落後緊2-5，係啦。咁啊半場最終係落後緊1-2啦。咁啊而家真係落後緊2-5啦。咁下半場其實維拉就開始嚟料啦，我都見到佢哋係啦。咁亦都由2分鐘之內咧由落後啦做到反勝嘅。特別係55分鐘啦，麥堅嗰個個人表現啦，佢喺後場搶到個波之後咧，帶住個波上前場啦，再射個世界波，有少少散中人㗎，就笠死咗對方門將嘅，令到呢場比賽咧就追咗成2-2嘅，係啦。追和咗之後嘅1分鐘之後啦，咁其實福仔咧有一下咧，射門咧其實喺左邊咧射得好靚嘅，但係好勁啊龍門，對方嘅龍門啦，係啦，當奴龍馬咧又救出咗呢下。可以話係必入球嚟嘅，我都覺得係。好啦，咁射唔入唔緊要嘅，接住下一個角球攻勢啦。干沙咧就接應咗阿福仔嘅橫傳啦，咁啊喺個射入呢個近柱反勝翻3-2嘅。咁呢個時候全場氣氛真係好 high 啦。當然啦，我喺屋企咧都好大聲耶咗一聲嘅，希望唔好嚇到阿蘇哈啦，係啦呢下。咁就呢個波要讚福仔啦，真係個人表演啊，一個扭2個，咁啊落到底線再橫傳出嚟，咁啊干沙射一個好靚嘅貼柱波，咁啊令到維拉就呢場波3-2啦，咁啊追到4-5啊，爭一球嘅咋，係啊。咁其實之後維拉好多機會可以又再入波啦，包括泰利文斯嗰個近距離啦，咁啊對手嘅解圍解得唔遠，俾佢近距離嘅頭槌啦，但係又俾對面嘅龍門神救啊，係啦。咁啊之後干沙嘅近門頭槌啦，頂中空氣，呢下真係又係好傷嘅，係啦。咁啊仲有一下就係阿申斯奧嘅單刀過唔到大細啊，即係佢射唔通對手嘅當奴魯馬嘅大細啦，咁啊俾對手救出嘅。呢3下都係超級黃金機會，
但係維拉未能把握。咁去到補時階段啦，咁馬神嘅半魔利嘅抽射啦，真係最後一擊㗎啦，好似會飄去死角㗎，但係又係俾對手嘅後防最尾撞走咗個波。唉，真係好冇運啊，係啊，咁啊最終維拉就喺主場咧，雖然贏咗3-2巴黎聖日耳門，但係兩回合最終咧以4-5咧就出局嘅。咁啊賽後睇翻啲報道啦，麥堅都話咧表示球隊感到驕傲嘅，咁話晒落後到兩回合1-5，再可以反勝翻對手，咁啊喺次回合度，咁同埋對手真係算係而家係世界上其中一支啦，最好嘅球隊啦，咁係一件唔易嘅事嘅，咁亦都好希望球隊可以繼續參加到下屆嘅歐聯賽事啦，咁啊真係要繼續努力啦。而艾馬利就賽後就俾人問到咧，會唔會用4000萬收購華舒福啦？咁當然佢哋會答就話未知之數啦，要睇埋最後呢幾場波，咁啊福仔嘅表現如何啦？咁就睇完呢場波啦，咁啊其實睇翻少少嘅數據啦，咁其實維拉都係踢得唔錯嘅呢場波，我睇到係啊，咁特別係嘅進攻嗰邊啦，其實維拉嘅射門有17次嘅，巴黎聖日耳門有14次，而維拉中籠有9次，而巴黎有7次嘅。雖然控球率巴黎係佔多少少㗎啦，66%，但係其實維拉呢場波踢落真係唔錯㗎，係特別係下半場咧，真係攻到對手氣咳啊，係啊嗰一段。咁睇翻呢場波啦，真係冇得挑剔㗎啦，特別係落後5，即係兩回合嗰時啦，1-5啦，嗰時都冇放棄到啦。咁頭先都有講到啦，下半場嗰段真係攻到對手氣咳，連個波咧都運唔到上去嘅巴黎聖日耳門，真係第一次見啊！係可能係今季，因為今季其實巴黎聖日耳門真係打得好好㗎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啊只係有少少可能會奇怪艾馬利嘅換人咯，係啦，咁啊將阿麥堅同埋華舒福收起啦，咁啊換入咗藍斯，其實真係阿藍斯就做唔到阿麥堅同埋華舒福嗰個工作咯，咁啊令到維拉嗰段嘅氣勢就真係減翻弱晒啦。咁始終麥堅咧都係一個球隊嘅第一個進攻點啦，好多時都係佢咧做一個轉守為攻啦，係啦，咁同埋用佢嘅身形護住個波做呢個策動嘅。冇咗佢之後咧，咁 PSG 明顯咧佢哋喺後半場咧其實壓力冇咁大㗎啦，係啦，咁福仔更加唔需要講啦。雖然佢上半場真係好多甩漏啊，特別係大家都見到佢就喺前場甩咗好多下，亦都過唔到人嘅。但係下半場佢真係脫胎換骨啦，特別係交俾江沙嗰下，真係過兩關真係犀利啊！嗰下係啦，真係靠晒佢嘅嗰下。咁所以其實就奇怪點解會收起呢兩個 top fit 嘅球員咯，係啦，咁其實我個人就覺得應該係將華舒福可能會放邊啦，而將麥堅斯打中鋒咧，咁會比較好啲啦，因為始終都係落後一球，一定要局攻噶啦。咁唯一嘅艾馬利就可能心諗就藍斯可以做到呢個工作啦，同埋嚟緊週末真係要對紐卡素呢場6分波嘅賽事，咁可能就收一收麥堅啦。咁今屆嘅賽事歐聯賽事咧就8強止步㗎啦。咁維拉久違咗41年歐洲最高級別嘅賽事啦，其實今季表現真係踢得好好㗎啦，係啦。咁今場更加令到今季嘅冠軍大熱門其中之一嘅 PSG 咧，真係好狼狽啦！大家都睇到係啦。咁同埋睇翻今屆嘅歐聯嗰個聯賽賽事啦，咁其實維拉能夠壓到多支球隊啦，可以入到即係直接喺呢個8強入8隊，即係頭8名啦。咁直接殺16強啦，其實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嚟嘅，係啦。咁甚至曾經都排喺頭1、2位嘅，真係好犀利嘅，係啦。咁今季主場啦，喺呢個歐聯賽事更加有5勝1和嘅成績啦，咁贏過拜仁啦，和過祖記啦，而家贏埋 PSG 啦，咁真係冇得挑剔㗎啦。咁我相信維拉球迷都好 enjoy 同埋好興奮啊，係啊呢個成績。咁同埋艾馬利其實上任之前啦，咁大家都知啦，其實維拉係一支護級嘅球隊啦，我哋需要護級啦。其實你冇諗過喺呢2-3年其實可以進軍到歐聯，同埋可以去到呢個歐聯8強，其實真係一個好了不起嘅成就嚟㗎，係啦。咁真係好多謝艾馬利啦，係啦。咁就希望球隊雖然呢場波出局啦，即係8強出局啦，但係希望佢哋可以繼續 keep 住呢度氣勢啦。其實睇到呢班波真係，如果有黑踢嘅話，真係好犀利嘅，特別喺主場維拉公園係啦。咁嚟緊週末啦。要對住呢個紐卡素啦，呢場波真係6分波嚟㗎啦。咁大家歐聯爭取呢個歐聯席位嘅假想敵嚟嘅。
咁呢場波真係如果輸波嘅話，就好大機會都落唔到 Top 5㗎啦，係啦。咁如果贏嘅話，都仲有一線生機繼續 keep 落去嘅。咁希望維拉可以喺主場可以壓到紐卡素咯。咁啊，始終近年對紐卡素嘅成績都係比較差，係啦。咁啊，俾對手食住㗎。咁希望可以呢場波擊敗對手啦。同埋踢完呢場波之後，其實下週中咧要作客曼城㗎。呢場波亦都係比較緊要㗎。咁亦都係爭前五嘅競爭對手其中一隊啦。咁呢兩場波都好緊要嘅聯賽。跟住之後咧就會去到FA Cup 嘅4強啦，就會喺溫布萊啦，就會對水晶宮。咁希望呢3場波維拉都可以踢得好好啦，係啦，特別喺主場，首先過咗紐卡素呢關先啦。過完紐卡素之後，就再睇下對曼城點樣踢啦，係啊，真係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咁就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維拉頻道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 like 可以中意我哋嘅話咧，就可以 like 同 share 我哋個頻道嘅。咁下次再傾啦，好啦，拜拜。